又嚟到星期三啦，咁一時計咧就會有不定期手錶分享會嘅。除咗有手錶分享、有手錶介紹咧，仲會有一啲關於手錶嘅知識。好啦，今日咧就會有帝陀啊，呢一隻細花咧會比較吸引啦。咁另外咧都會有一啲特色嘅嘢喎，例如樂刀啦。另外我亦都會有一啲手錶嘅維修，會講一講翻，同埋一啲零件會講一講翻，亦都係喺香港瑞士二手出售手錶呢，一時計比較多少少嘅。好啦，去一去片先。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我呢度係一時計啊！我呢個頻道係講錶㗎，為你講錶嘅係我萬師兄，多謝大家收看。當然咧，未開始手錶分享之前呢，我哋要多謝翻支持一時計嘅觀眾朋友啊！如果冇呢一班朋友嚟支持一時計呢，亦都唔會繼續會有手錶分享俾大家去欣賞，大家去睇。所以大家都要一齊支持一下。叔叔咧要有隻美道嘅，呢一隻有潛水底蓋啊。另外咧就要多謝係啦，要埋呢隻毛澤東嘅紀念手錶啦。係啦，再要多一隻上海錶嘅，一次過要咗3隻。多謝師兄俾掌聲。好啦，跟住落嚟呢一隻錶就要越洋過海啦。咁佢就慢慢搭船過去呢一個加州啊。英勒格嘅手錶，呢隻係特價錶嚟嘅，上年咁同樣亦都多謝師兄啊，咁遠都嚟香港買錶，多謝師兄俾掌聲。掌聲過後咧就到呢一隻啦 ，Tamiya 佳美錶，咁呢隻都係一隻特色手錶嚟噶，咁就仲有咧先要埋隻樂刀火箭霸王啊，因為師兄中意 boy size， 一次過要咗2隻錶，多謝師兄俾掌聲。好啦，大家千祈唔好走住啊！仲有2個要多謝嘅朋友啊，咁啊支持完之後呢，我哋就會陸續有一啲好靚嘅手錶咧俾大家睇嘅。呢位師兄叫一隻寶路華 Longchamp， 就係呢一隻2針嘅一隻係 dress watch 啊，係一隻比較靚嘅包金手錶。多謝師兄俾掌聲。好啦，之後呢，就有一隻錶呢，就佢好中意一時計喎，亦都中意睇呢部手錶。當然佢出邊買一隻手錶咧，行得唔係幾好，亦都攞嚟俾萬師兄幫佢跟一跟，完全正常冇問題啦嘛，師兄。多謝你啊，有一個維修嘅項目。好啦，講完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快速去睇一睇有咩手錶啦，今日。
第一隻錶細花，咁呢一隻係雕陀嚟㗎。咁有啲朋友呢，可能係新入嚟玩錶或者係初次認識手錶、古董手錶啦，咁你千祈唔好離開啊！一陸續會逐隻手錶同大家講解同分析嘅。咁呢一隻細花呢，咁我哋就會見到個 logo 係比較細嘅。咁佢有分細花、中花、大花啦。咁呢一隻係細花 logo，有一個單日曆窗簡潔嘅銀色錶面啊。咁玩呢類型嘅古董手錶呢，就原裝錶面呢係加分嘅。咁呢一件就係原裝錶面啦。細花比大花呢更加特色就係佢會用一啲比較立體嘅時錶啦。係啦，係長條嘅，但係佢亦都會喺6點、9點同12點咧，係會用其他特色嘅時錶單日曆嘅顯示。咁呢日留意咧，呢一隻細花咧就唔係自動啊，比較更加罕有啦，係上鏈嘅細花。咁呢日亦都係對期嘅喎，佢亦都有編號俾大家去參考嘅。通常勞力士古董錶同埋雕陀咧，都會喺呢一個耳仔位裏邊啊，有打個編號啊！大家想知更加多嘅手錶嘅資訊咧，就千祈唔好離開啊！喺呢一隻錶咧就叫做7962啊，個編號係啦，亦都係對晒期嘅，亦都係呢個資訊喺網上好容易揾到啊！呢隻錶，但喺指針方面咧，呢一隻錶嘅 hands 啊指針啊係比較原裝同特別嘅，我相信呢隻錶咧應該可以放得出嚟俾大家去欣賞兼分享嘅咧，得一隻啊！呢一隻指針係屬於咁。講到呢度咧，我要開個機芯俾大家睇啦。係啦，呢一份機芯已經運作咗超過50年歷史。咁會見到咧，呢一隻係 ETA 嘅公用機芯啦，就係2403啊。特別嘅編號啊，係俾咗帝陀。點解用2803呢？因為佢唔係用印加伯樂避震嘅，你可以睇到嗰個游絲擺係啦，非常之靚啊！呢一隻叫白玉啊，老前輩同我講係叫白玉啊。咁亦都有勞力士嘅鎖把的啦。冚翻個蓋先啊，開機芯唔好開得太耐啦，因為如果太耐咧，驚入到一啲塵粒入去啊。好啦，就係用代用皮帶啦，勞力士鎖把的。咁呢個錶呢個尺寸要講講啦。34mm 嘅係啦，呢隻就甩到甩係有41，厚薄得9.5啊，非常之薄。當皮帶啦，咁呢隻錶係玩嗰隻歷史啦，手錶嘅歷史同埋款式同埋稀有度，仲有係名貴手錶係啦。今日價錢方面係做6800蚊，我覺得非常之適合同埋抵買啊，因為好難揾到一隻行得準時兼有原裝面咁靚啊，冇入水器啊。係膠鏡原裝嘅光圈。好，下一隻靚錶點止得一隻啊？咁喺梅花嘅角度呢，喺 Day and Day 呢，亦都係好多朋友中意嘅，亦都係啦。大家想繼續睇靚錶就千祈唔好離開啊！呢一隻 Cosmo King 啊，係宇宙大帝啊，但係你會睇到佢個配置係寫25石 Automatic 係自動上鏈啊！好啦，逐一慢慢同大家講一講翻梅花手錶嘅特色啦。呢一隻錶寫25石就冇錯，係 ETA 嘅2834機芯。咁編號可能大家唔係咁認識，但係要留意一樣嘢咧，佢個星期就擺咗喺12點位啊，日曆窗喺3點位啊，亦都係呢一隻紅梅嚟嘅喎。好啦，跟住咧 Cosmo King 呢一類型嘅手錶咧，我哋要留意有一個特色就係呢支叫做刻骨針啊，刻骨秒針。另外咧，佢嘅指針方面咧，呢一隻係屬於劍形針，因為去到最尾末端咧係收到尖嘅，就比棒形針就高級咗少少啦。立體嘅時錶，簡約嘅銀色錶面啦。咁呢隻錶咧，除咗有錶之外咧，仲有呢一個盒係跟埋噶，係佢嘅，所以我都會跟翻俾你。好啦，留意呢條叫做5G 帶 GLB 啦。咁佢個致敬已經無可限量啦。原裝嘅錶帶係啦，錶底蓋係啦，亦都係有原裝個梅花 logo 把的啦，係啦。留意一樣嘢嚇，喺萬師兄嘅 ETA 機芯領域咧，27係28係咧，只有一時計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調校指針係非常之順嘅。啊，我留意到ETA 機芯有停秒功能啦，當然仲有 ETA 機芯咧。
我哋會留意到一樣嘢呢，佢校針方面可能有啲比較緊嘅。嗱，有玩開古董手錶嘅朋友呢，會覺得呢個係非常之頭痛，因為隻手錶當你個把關要向前走啊，個指針就係呢個叫做逆時針啊，有機會令到個把的呢同個把杆呢分離咗。咁如果能夠令到校針係比較輕嘅呢，咁係一時計啊比較喐一喐咗個鏡頭，喺一時計先會有啦。而家暫時喺香港，咁而我呢一種嘅維修修理方法呢，亦都係一時計獨有嘅。喺瑞士維修手錶方面啦，我諗佢都唔會用呢個方法啦，因為喺香港先會遇到咁嘅問題，因為對方喺瑞士啊，好啦，總之呢，一時計嘅 ETA 機芯呢，我都會幫你呢，令到隻手錶呢校針比較順啲。扭針方面，感覺上你好似一隻更加比名錶有過之而無不及嘅調校感覺啊！係啊，想了解更多呢，就要留意啦。我會陣間解釋點解會有呢一個功用，就會今日個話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離開。咁而家係第二隻手錶，咁講一講翻啦，因為錶嗰個尺寸就係36mm，就係由10點位到呢個4點位呢。係度咧就係有36mm嘅，甩到甩係44.5，口膊係有11.5，膠鏡嚟嘅，有一個放大鏡日曆啦，全原裝連埋呢條金屬嘅錶帶，全原裝連埋個盒啦。咁呢隻錶咧只需要1800蚊啫，上一上手。嗱，留意下鋼帶方面咧，錶帶我係16.5cm 手腕嘅，咁呢隻錶就已經係去到最尾㗎啦。所以咧，如果太過手粗咧，就未必可以駕馭到呢隻手錶啦。咁留意咧，就要換皮帶或者係要揀個第二隻啦。咁呢隻錶啊，唔係喎，仲有得配置長啲喎，17cm 手腕啦，係啦，17cm 手腕都可以啊，自己留意啦。咁呢條錶帶咧有一啲缺陷味嘅，因為擺到裂咗啊，嗰條帶，但係就我已經修復咗噶啦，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可以冇問題嘅。開埋個機芯俾大家睇。好啦，翻嚟睇翻個機芯先，有晒梅花嘅吹乜，係啦，5G 續成啦 ，ETA 嘅2834-1啊，第一代嘅2834啊，冇鎖把的啊呢一隻。好啦，睇完啦，要冚翻個蓋啦。同樣機芯唔好開得太耐啦，因為驚有機會入到一啲塵啦。咁但係雖然萬星呢度咧就冇乜塵嘅工作室，但係都唔好開咁耐啦。如果話開得耐嗰啲咧就戇居嘅。咁因為咧你嗰個影片可以撳咗停咗個鏡咧，你可以慢慢睇清楚都得嘅。好啦，呢度解釋完啦，係啦。咁嗰啲唔係咁識嘢嘅人咧，就最好就唔好講咁多嘢啊，叫我啲頻道。好啦，繼續講啊！呢一度就係一隻梅花銀色嘅 Cosmo King 啦，中意嘅連埋盒1800蚊可以帶走佢，超級抵玩。下一隻科技咧就帶嚟一啲好先進嘅方法，可以俾大家睇咁多古董手錶啦。喺呢一隻手錶出產嗰陣時都未有咁高嘅科技，但係呢一隻錶就唔需要講科技，係要講一個藝術感啊！咁呢一隻係金色嘅 Cosmo King 啊，錶面嘅設計咧係有一啲獨特嘅拉絲或者係一啲不規則嘅紋理啊，立體時錶啊，留意個 hands 亦都係一個屬於寶劍嘅指針，刻骨針係代表 Cosmo King 嘅特質啦。係啦，亦都係有星期同日曆顯示啦，同頭先嘅擺位都一樣啊。但係呢一隻包金係有20個 micro 包金，喺手錶嚟講嘅領域，亦都係屬於係一隻比較厚嘅包金啊。有停秒功能，另外亦都有萬師兄而家開始嘅係啦，將佢停咗針先。好啦，咁我要將佢調校時間咧，好輕易咧就可以扭到支指針噶啦。咁呢個亦都係一時計獨有嘅 ETA 維修方法，暫時嚟講只有我有嘅啫，因為呢個係我發明嘅方法嚟嘅，呢個屬於好啦。咁我要拍翻埋去啦，等個指針行翻，係啦，你會見到佢會好聽話，你中意佢行就行，停就停，所有嘢都係調配得好好啊。嗱，簡單嚟講，我陣間你哋要留意翻，我今日話題會解釋翻俾大家聽，點解會有咁多
呢啲一時計嘅手錶可以用一個獨特性嘅維修方法俾大家師兄去佩戴兼去認識嘅古董手錶呢，呢個好重要，所以大家真係要睇到最尾。好啦，咁呢一隻錶亦都係有一個尺寸嘅喎。咁呢隻錶嘅尺寸呢，就係呢個等我望一望先。係啦，呢一隻係金色嘅，係啦，呢度 Cosmo King 啊，亦都係2834-1啊，同頭先嗰隻機芯一樣嘅，36.5啊，nut to nut係42，口薄係11，膠鏡嚟嘅。咁外觀亦都係大方啦，容易收藏同埋佩戴。咁佢一條代用皮帶啊，咁呢一隻錶係屬於配花金扣都好睇嘅。開一開個機芯俾大家睇，重要嘅事要講多次。係啦，咁機芯唔好開得太耐啦。第一，第二就係通常咧，萬星機芯靚與唔靚咧，都會開俾大家睇嘅。唔係靚咧，就要開多啲俾大家睇嗱。亦都佢有編號，有人維修過嘅。咁當然我要將佢做翻一時計嘅配置啦。咁呢隻手錶只有一時計先有呢個配置㗎。第二個地方係買唔到嘅古董手錶呢類型嘅維修。好啦，咁就如果你中意嘅，可以定鏡自己慢慢睇啦。冚翻下蓋先啦，唔好太耐啊。聽到一啲頻道好似玩錶玩咗好耐，但係其實佢就唔係咁認識手錶嘅維修啦、修理啦、手錶運作啦、手錶嘅材料啦、手錶嘅來源啦，或者連電腦啊，而家咁好用嘅互聯網都唔識用嘅呢。咁嗰啲頻道呢，你可以只係欣賞佢手錶得啦。其他嘅資訊呢，我諗相信喺一時計呢度先有嘅。咁記住啊，唔好離開，下一隻會更加好古怪或者係一啲好有特色嘅手錶會陣間會出現。咁呢一隻錶呢，就係 Cosmo King 金色㗎呢一隻，但係佢冇一條原裝錶帶啊，萬師兄。好啦，呢隻錶呢，1500蚊，下一隻長咯，唔緊要，因為佢今日咁多梅花錶，我都要攞翻出嚟做個對比啦。特色嘅嘢呢，唔需要多講。Swing 係啦，呢一隻係睇翻清楚少少先，係啦，呢一個係 Swing Start 啊。係啦 ，automatic。咁呢一份機芯係靚機芯嚟嘅，2790-1啊。星期同日曆啦，但係呢個星期就係喺3點位做晒㗎。星期同日曆係一個包金嘅殼型啦，仲有一個玻璃鏡，隱蔽咗嗰個梅花霸的啦。係啦，全原裝嘅錶帶咧係有甩金係正常㗎，因為條帶咧就做得唔係呢種錶殼嘅包金方式去做，係啦，係一種鍍金上去噶啦，所以好容易甩啦。裏邊就係銀色嘅。好啦，機芯方面呢一隻咧我就唔開啦，因為之前都開過。咁反而要俾大家知道個尺寸啦，最緊要。尺寸方面就係36.5 mm，nut to nut係39短啲啊，因為呢個冇標儀設計啊。16.5厚薄啊，一條原裝嘅錶帶啦。咁呢一隻錶亦都係非常之走時穩定啦，亦都係有一個，因為 ETA 啊27同28咧係萬師兄獨有嘅調校指針，係啦，有停秒功能，非常之順啊，係啦，好輕易就可以調校到指針啦，冇停秒功能啊。好啦，不如試下走個圈，令到佢會唔會挑埋日曆啊？咁陣間我會解釋翻呢一個指針嘅原理啦，或者係個作用啦。點解可以能夠？喂，點解隻古董手錶可以做到個調校嗰個針好似新錶一樣呢？係啦，咁就係因為呢，有好多客仔買咗萬師兄嘅手錶，或者觀眾朋友啦，話俾我聽，喂，呢度有啲問題喎。咁我就嘗試研究啦，最後就發現，咦，有方法可以將佢改善同埋改進喎。咁大家想知咧，就千祈唔好離開啦。陣間會同大家一一分享啊！影片可能會今日可能會好精彩啊個內容，所以千祈要睇啦。講到咁耐咧，咁個日曆準備跳啦，係啦，啱啱好跳咗啦，係啦，跳咗日曆，一次過跳兩邊嘅。咁通常嚟講咧，手錶有日曆咧係難維修啲㗎，留意。所以好多師兄咧，因為避開呢一個問題啊，多數會選擇一啲冇日曆嘅手錶，亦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好啦，上一上手俾大家睇先，錶帶有啲緊喎，咁啊16.5 cm 手腕可以啊，冇問題。咁呢隻錶純粹咧，如果我玩咧，就係玩呢一件特色錶面啦，同頭先嗰隻金色錶簡直係互相輝映啊。不過
唔同之處就係個型號啊，呢個係 Spring Start， 頭先嗰隻就係 Cold Smoking， 希望大家中意。下一隻梳手錶都會有一定嘅擁躉，外帶中意佢啦。簡約嘅銀色放射面紋立體時錶，咁呢一個係棒形針啦，係掘頭嘅呢個係啦。咁中間有一個間刻啦，我唔記得咗嗰個點講啦。優雅嘅錶圈設計啦，亦都係少有啊。原裝嘅錶帶，其實你睇落呢個款呢，係同奧米加嘅星座嘅款呢係非常之接近，因為當時天梭同奧米加有合作過嘅原裝錶帶啦，原裝嘅巴的咁都冇得挑剔噶啦。咁另外呢，仲有一個好似係拉跳日曆啊，可唔可以試到啊？萬師兄，可能嘗試一下，試一試個日曆先。咁呢一份機芯係自家機芯喎。呢隻就會比較緊啲啦，校針，因為佢唔係 ETA 啊，就唔可以校得太鬆啊。好啦，而家係10號，我哋可唔可以令到佢下1號呢？係啦，可以嘅，係11啊，再嚟12，係啦，亦都係有一個快跳嘅功能啦。呢一隻錶，咁開機芯俾大家睇嗱，開機芯俾大家睇呢，就唔係話要大家咧做咗一個記錄，如果隻手錶有咩問題，攞翻嚟我都會幫你去檢視維修，就絕對不是什麼證據。嗱，呢隻錶行得非常之好啦，同埋佢呢一隻錶個機芯嘅材質咧，亦都係類似翻奧米加啊、蝴蝶玉啊、大阪陀啊嗰類型嘅質地啊，好多嘢證明佢哋有合作過啊。咁有啲朋友話：喂，我想玩奧米加，但係我諗住慳翻啲錢啊，咁可以考慮玩一隻2481嘅天梭自家機芯玉呢一隻錶啊。咁我冚翻個蓋先，唔好太耐啊，驚入塵啊。留意原裝錶帶，呢條錶帶係仲有一褪嘅，預算係大概17cm 手腕都可以啊。快跳日曆非常之靚，咁呢隻錶亦都係1200蚊啫，非常之抵玩啊！1200蚊我諗精工錶可能買到。好啦，下一隻又嚟一隻經典款式啊！呢一隻就 Mitchell Master 嘅 Super。喂，點解件錶面咁特別嘅？金色磨砂面，亦都係星期同日曆顯示，冇錯，亦都係用 ETA 嘅2834機芯，唔同係佢再後一期啊，2834-2啊，有一條金鋼好靚嘅5G 帶啦，但係個龜背冚咧就有啲脫色啊，但係都好勻循，可以接受，冇問題。咁係一個光頭巴的，一個鎖巴的嚟嘅螺絲鎖巴。好啊，咩叫螺絲鎖把呢？就係勞力士漢斯諗出嚟嘅，令到啲水唔會咁容易由把的嗰個位置入去啦。有咩水會喺呢度入去呢？洗手啊、汗水啊或者雨水咧都有機會喺呢度入。當你呢個咧好似水龍頭咁扭洗水，就唔會入水啦。係啊，掠咗添嗰度。好啦，咁呢一隻錶會唔會又有萬師兄嗰種加持呢？係絕對有噶。好啦，咁我哋嘗試睇一睇佢跳針啦。係啦。咁有啲朋友咧，如果要試呢隻錶，你可以即場叫佢試，佢扭到咁上下咧，呢個巴的就會甩出嚟噶啦。咁我呢隻錶咧就確保你唔會有呢個問題出現，係啦。我仲加咗停秒功能俾佢啊。本身呢隻錶係冇停秒嘅，但係我已經幫佢做到有埋停秒，更加高級。睇下先會唔會去到13號啊？跳咗13號啦，啱啱踏正12點，亦都跳埋啦星期。好啦，留意呢個玻璃鏡啦，有少少花，有啲歲月味道，可能你要接受一下啦，因為呢個鏡比較難配啲，上一上鏈俾佢先，係啦，亦都有自動舵啊，開機芯係金色嘅錶玉啊，留意錶底蓋編號呢，就同翻錶面嘅編號呢，就係互相配合，確保夠晒原裝啊！中意玩原裝原汁原味嘅收藏家都可以啊！好啦，差唔多啦，冚翻個蓋先。好啦，既然呢一隻樂刀錶咧咁原裝咁靚咧，呢一隻錶就係1000蚊嘅，上埋手。留意錶帶咧，亦都係16.5cm 手腕，非常之舒服啦。係啦，如果你手比較粗咧，可能要換皮帶啦，唔係唔要得換皮帶啦。咁中意呢件顏色錶面同埋呢一個咁有特色嘅滴滴樂刀，好少有啊！價錢1000蚊就可以擁有佢啦，非常之精彩啊！陸續仲有好多靚錶跟尾。頭先畫面見到嘅，逐一同你介紹啊！
咁呢一隻錶咧，就如果你係認識勞力士致敬款，你會覺得佢似邊一隻錶咧？冇錯啊，係有自動陀嗰隻棺材啊，但係佢呢一隻錶咧，駱刀錶嚟㗎，佢有個金肚臍啊，呢個更加顯得呢隻錶更加高貴啦。好，手錶嚟講呢一隻錶咧，我要解釋翻啦，單滴日曆佢係用一份2671嘅機芯啊 ETA， 咁我上年佢就已經行啦。手錶亦都係準時無誤啦，幾好嘅呢隻，亦都係高頻機嚟嘅。但係留意啊，呢隻錶嗰個尺寸係非常之細啊，係得33mm 左右嘅 boy size 啊。有啲朋友咧亦都好中意呢類型嘅 boy size， 咁我上一上手有點緊啊，但係原裝錶帶全原裝啊，有埋駱刀霸的，咁我 16.5cm 係有啲緊啊，咁因為都係女裝錶啦，咁條錶帶就冇得駁長噶啦。如果中意咧又要手操嘅咧，咁就換皮帶啦。但係呢隻手錶我就唔建議操手師兄去選擇嚇，因為右手就可以啦。先欣賞下個金肚臍先，係啦，開咗機芯啦已經。呢個金章好重要啊，因為我仲有一隻嘅嗰個金章就冇咗啦，後邊就平平無奇。呢一份機芯咧就係駱刀錶啦，你會見到有一個膠呢一個托啦。因為佢要將個機芯固定喺中間啊，因為呢個機芯係比較細啲嘅，呢個殼其實可以入到2783機芯嘅，但係2783就係低頻手錶啊，呢一隻係高頻機，所以我覺得用2671咧就機顯性能上冇問題嘅，呢個都係好啦，亦都係有打花照陀。咁呢啲機芯嘅就唔係電鍍嚟㗎，係用 lip 咧就可以防止氧化啦，所以我隻手掂佢咧都唔會有氧化嘅問題出現啦。同埋隻錶已經好新淨，有印加伯樂避震啊，係啦，個機芯真係好細隻啊，原裝嘅巴的啦。咁上翻個蓋再講。好啦，今日價錢都係做1000蚊嘅呢一隻錶，咁係玩個金肚臍啦，同埋呢一個銀色直紋拉絲啊，駱刀嗰個好特色嘅章啦。圓形嘅日曆框啊，咁多特別嘢咧，真係好睇啊條片。繼續下一隻會唔會再精彩啲呢？好啦，今日呢一隻錶009咧做一個特價啦，同佢個9字一樣啦。今日呢一隻錶就做900蚊，星期同日曆顯示啦2789機芯啊，呢份機芯我唔開啦。咁啊有雕刻蓋啦，咁個蓋亦都係寫翻 Space Star 啊。今日梅花有3個系列啊推出啦。咁立體時錶加呢一個尖形嘅指針啦，係啦，有秒針嘅，呢係冇停秒功能㗎，但係21600真頻，咁就係一條代用嘅鋼帶，所以價錢比較抵玩啲啊！玩呢個錶係玩件錶面啦，銀色錶面夠晒靚，同埋有個009 3個數目字原裝霸的，好輕身啊！900蚊睇下邊個中意佢啦，咁啊下一隻啦。上次講開星群就係呢隻啦，咁有司馬咧，亦都有伊波魯啊 Ernest Poro， 咁呢一隻伊波魯咧就係呢一個立體時錶兩針錶啦。機芯方面咧就係用呢個 P7040啊，咁條錶帶咧就非常之長嘅，好長啊！咁呢條錶帶都係原裝錶帶，一體性嘅錶帶啦，任何手型都可以啊。個殼咧就係方形錶，戴上嘅感覺咧就會比較大隻啲啊，係啦，係上鏈錶嚟㗎呢隻。今日好多隻都係自動，咁包括呢個帝陀同埋呢一隻錶都係上鏈嘅，屬於係啦。留意呢一個咧，拜星群就係當時咧瑞士去同石英錶去對抗而組織嘅公司啦，分別有3間公司啊，好似係。係啦，有司馬啦、伊波魯啦，另外仲有邊間唔記得咗啦。好啦，兩針錶準時可靠啦，好玩啦，係 Just Watch。留意啊，錶面係有少少唔係太靚啊，喺呢個2點位到5點位位置，所以隻錶今日都係做特價900蚊，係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上一上手先，係啦，嗰個錶帶亦都有呢個章啊，哇，非常之輕身同埋舒服啦，舒適。一句講晒，冇硬手又輕身。簡約銀面啦，係一隻屬於
dress watch 啊，係啦，返工佩戴都可以。係啦，唔好行開啦，跟住有精彩嘅話題，今日講維修手錶啊，希望大家中意。好，今日一時計最精彩嘅環節，今日話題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呢一個叫十反裝置啊，成日萬聲講，因為整得太多啊，整到變專家啊呢叫。好啦，咁呢個十反裝置咧，其實就叫做 Cannon Pinion， 係喺機芯裏邊咧係一個非常之作用非常之運作係好大嘅。咁成日聽一啲錶匠啦或者老前輩講啦，叫做統車或者係十分，係啦，就係解呢一個叫十反啦。喺鐘錶嘅命脈啊，但對於新手收藏家嚟講咧，可能只係識拆錶唔知個原因啦嚇。今日咧就想由零件度開始解構，同嗰個工藝啊演變啊，常見問題啦，維修嘅實錄，俾大家去慢慢認識呢一個分鐘輪啊，英文叫係啦，同呢個 Cannon Pinion 點樣影響一隻機械錶嘅運作啊。第一章咧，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乜嘢叫做十反啊，同埋呢一個叫分鐘齒輪啦。一般嚟講咧，有分嘅，喺呢個摩擦點呢個位置咧，就係十反裝置啦。英文嚟講咧，仲就係叫做 minute wheel。係啦，分鐘輪啊 ，second wheel 係中間呢一個秒輪啦，咁呢一個咧叫做 minute wheel 係分鐘輪 ，central wheel 咧就係呢個時針輪啊，好多嘢要記啊，真係整錶真係整到我頭痛啊！分鐘齒輪咧學名啊。原來 Cannon Pinion 咧就係呢個學名啦，係啦，通常咧運用喺中心或者係一個機芯嘅中間嘅位置擺位啦。咁陣間會慢慢同大家講關於呢一個輪啊，呢個會放大俾大家睇嘅，點樣去整呢個就係 ETA 嘅27、28、24都會有機會用到啊，但係個款式有少少唔同。好啦，一級一級咁上啦，首先就係講翻呢一個由秒針咧係第擒縱系統咧令到佢行第二條路，令到個秒針有獨立自己自轉嘅，而分鐘輪咧係由第二批齒輪咧令到佢可以數時間啦，同埋可以調校時間啊。調校時間你只能夠調校到分鐘同埋時間嘅啫，時針嘅啫，秒針係冇得調校噶，秒針永遠都係一擺咗上去就一路只會運轉啦，都可以令到佢用個分鐘輪嗰個摩擦點令佢停頓或者向後行啦，但係就絕對不能影響佢一路向前行嗰個動力啦。功能同關鍵咧就係傳遞嘅動力咧係由發條盒啦。我哋正常嚟講一隻機械錶就係個動力咧就係由呢一個發條鼓啊呢一邊就一路咧就去呢一堆齒輪度啦。如果我而家冇咗嗰個游絲擺咧，就靠呢個擒縱馬去管住呢啲能量嘅。游絲擺咧就係將呢個馬仔向左向右移啊，每一下嘅喐動咧就係令到齒輪喐一喐喐一喐，慢慢將佢嘅能量釋放到完畢為止啦，即係完結為止就會停啦手錶。咁就所以呢個就叫擒縱系統啊，一擒一縱。咁要令到個時間俾你顯示啱嘅時間咧，就要靠呢一個 minute wheel 啦，就係調校嗰個時間嗰個方向啊，或者係個指針12點就校翻12點啦，3點就校翻3點啦，就係靠呢個。而呢一個輪咧裏邊係有一個摩擦裝置啊，咁我呢度要同大家講一講翻啦，一時計嘅厲害威力啦，因為根據 ETA 啊，我喐到嗰個鏡頭先，好啦，呢度有個 ETA 咧就係呢個啊，呢一塊片啊，我睇下夾唔夾到上嚟先，夾唔到上嚟啊，呢一塊片咧就係呢一塊片啊，咁佢有個十反裝置咧就係呢一個類似咁樣嘅位置啊，下邊多個 up 咧就係扣住呢一個位置嘅，咁佢個摩擦點咧就係呢一個圓圈呢個位置啦，放大少少先再係啦，可能有啲蒙啊，係啦，校清咗啦，嗱呢一個細細嘅圓咧，呢一個薄片位就係摩擦點啦，咁而舊式嘅分鐘輪啦，呢一個 Cannon Pinion 啦，哇呢個好大鑊，好啦就係靠一個中心輪啊摩擦佢裏邊個內管啊套落去嗰個摩擦，咁呢一個咧就基本上咧呢一個就冇得將佢較鬆嘅，因為佢只有鬆唔會緊嘅，反而喺 ETA 嘅角度咧喺27、28咧就係設計上咧佢呢一個位係得一兩支棍夾實咗中間呢一個分鐘管啊，係啦，所以咧就會有個緊嘅狀態，因為佢冇走珠啦，亦
都係靠呢一個薄片呢個坑度呢，我嚟做摩擦嘅。咁一係就會非常之鬆啦，但係暫時呢隻錶呢，就出產到而家呢超過30年度啦，但係未夠50年啊，呢個系統裝置，所以呢就未出現呢非常之鬆。咁而呢一個設計，我相信佢可以 support 100年呢都唔會鬆嘅。但係留意啊，佢喺呢一個薄片度呢，就同呢一個齒輪個摩擦點呢係非常之闊啊。摩擦點非常之大啊，就會變咗令到咧呢一隻輪呢個齒輪咧呢個摩擦點大就有個阻力。咁我要解決啦，呢個阻力咧真係要解決。咁解決嗰個方法咧就係要令到佢鬆啦。咁我就有方法令到佢解決咗呢個問題嘅。咁喺瑞士錶嘅角度啦，或者瑞士錶匠咧就唔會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嘅，因為喺自家機芯啦或者一啲名貴手錶咧已經本身個設計解決咗。咁所以 ETA 機芯咧呢啲我哋而家玩古董錶咧，喺瑞士嘅錶匠嚟講咧，應該就唔會再去研究或者處理啦，因為呢一個系統已經係過咗時啦。而家新嗰種系統咧，你譬如一啲新錶啊或者勞力士嗰啲咧，已經個效果做得會好過呢隻 ETA 機芯噶啦，呢一個裝置。咁但係呢個裝置仍然有大量機芯喎。咁一時計咧，而家大部分你同我玩頭先嘅分享手錶啦，裏邊包含有2834、2790啦，咁我已經將佢調節到咧比較鬆，但係亦都有絕力嘅，恰到好處。咁喺香港整錶嘅角度咧，我諗好多朋友咧就唔會幫你維修呢樣嘢，或者會幫你改裝啦。咁喺一時計就能夠做咗呢樣嘢啦，個齒輪可以咬埋一齊，幾好玩。好啦，咁呢塊鐵片啊，同呢一個裝置啦，佢哋兩個點樣冚埋咧？其實就有個方法嘅，就係用一啲壓片壓佢落去啦。當壓咗落去之後咧，呢兩個本身垂直嘅嘢咧就會夾住呢個齒輪仔啊，夾住佢就會絕實咗。咁就當隻錶咧行緊嗰陣時咧，就可以令到佢有呢個絕力咧，帶動呢個分鐘輪咧，或者呢一個叫 minute wheel 啊，就行走啊，令到你可以睇到時分啊、時間同埋分嘅讀數啊，讀嗰個手錶嘅刻度啊，讀嗰個時錶嘅刻度，個角度就用呢一個啦，係啦。咁呢一度咧可能有啲深啊，有啲朋友話：喂，我初學喎，唔係咁認識呢類型嘅操作啦。咁我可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手錶啊。咁我要攞翻隻錶出嚟先。哇，攞兩隻精工錶出嚟，哇，好大隻啊！即刻將佢縮翻細先。好啦，呢隻精工錶咧，6R咧就可以上鏈嘅，上鏈先。呢唔係 ETA 嚟㗎。咁留意啦，嗱，我一上鏈咧，佢嗰支秒針咧就會一路向住順時針方向行走啦。咁嗱，留意啦，如果我要調校時間，咁係咪應該我一喐動呢一支分針嗰個秒針應該會行得好快，一個圈一個圈咁轉呢？嗱，應該理論上應該係咁樣做啦。如果我哋頭先解釋過時間嘅運作，因為佢慢慢行先要1分鐘噶嘛，即係我喐1分鐘呢，個秒針應該會向前走一個圈啦。但係冇喎，就係同頭先我哋講呢一個裝置有關啦。好啦，咁我而家我要將佢調校啦。咁呢一隻錶呢就非常之絕嘅。咁佢呢一個係裝置咧，就唔係 ETA 嘅裝置啦。咁做得好靚啊，因為6R嚟嘅呢個。咁我就將佢調校到7點鐘啦。譬如跟住就拍落去呢，咁就可以啦。咁秒針依然係冇理過我喐呢一個分鐘針同時針啊。佢繼續跟自己個節奏21600嘅振頻向前順時針走動。咁當然佢而家走動咧，亦都會帶動翻我呢個分鐘呢一個分鐘管咧，令到個分鐘行啊。原因就係因為我呢個分鐘管咧，頭先有講過啦，嗰個夾片個摩擦力咧，夾住個分鐘輪，個秒輪行咧就會帶動翻呢一個分鐘管行走啦。其實就唔係帶動嘅，應該話會阻住佢啦，用擒縱嚟阻住嗰個能量釋放，但係亦都會管到呢一個分鐘嘅刻度啦。呢有啲複雜，總之唔好理啦。秒針行，因為佢有個摩擦點位就會帶動呢個分鐘走動啊。好啦，咁呢一個呢就係一正常嘅手錶啊。如果嗱呢一隻就唔係唔正常嘅，咁呢一隻亦都係精工錶啦，不過呢個比較舊啲啦。咁我哋就會呢有一啲嘢可以試到嘅，因為手頭上啲錶太靚啦，所以可能未必會有咁多俾試到。嗱，我哋喐動隻錶係啦，咁呢個都有啲絕力。咁越舊嘅錶有升強日力呢，就好容易呢會令到呢，嗱佢而家行緊啦，佢呢個冇得上鏈嘅嗰個分鐘，你一調校嗰陣時咧會發現，咦
好輕手喎，係啊，有部分錶係會好輕嘅，輕到你唔相信啊！咁佢會變咗點呢？其實因為佢輕嘅原因就係冇咗個摩擦力啊，令到個秒針同個分鐘呢係秒針有秒針行，就唔能夠帶動個分鐘管轉動啊！咁你就算你點樣調校個時間呢，只有分鐘針呢，秒針會喐，分鐘係永遠都停喺呢一個位置。咁可能呢一個講到呢度呢，好多朋友呢都會遇到呢一個問題啊！咁萬星就維修咗好多呢類型嘅問題，所以而家呢，我可以講一句呢，我就明白到點樣可以將一隻 ETA 嘅手錶呢做到好似一隻名貴手錶嘅級數啦，就由萬星自己去諗辦法整出嚟嘅，係啦，因為收得太多投訴啊，好多朋友話喂唔得，校針太緊啊，咁我就整咗一個方法解決呢個問題。咁今日呢，呢一條講解片呢，亦都好精彩啊，亦都好支持我嘅，睇到而家呢，記得呢就要 click 一 click 俾個 like 啦、訂閱啦同埋留言啊，講下你對呢一個維修手錶或者呢啲小零件有冇興趣啊？有興趣留言話俾萬師兄聽，等我咧又再安排下睇有冇啲關於手錶機芯啊各款類型嘅零件組合同埋用途咧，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啦。係啦，可能我有啲嘢講得唔係太好啊，多多包涵啊。好啦，節目就嚟到呢度啦，記得下一次咧會更精彩。拜拜。